我反而我會有另外一個諗法。如果你係一個相對嚟講對於音樂劇有期待值嘅朋友，我覺得真正識得欣賞音樂劇嘅人，往往你可能係進入嘅再唔係嗰啲叫吹毛求疵嘅嗰個演繹，而係真真正正你會去感受到底呢一位演員對於呢一份詞、對呢個角色佢嘅理解係點樣。係㗎。我覺得嗰件事咧先係更美麗。所以我會覺得演戲係行先嘅。啱。戲行先嘅。咁戲即係你演戲，你對於歌有演繹，然之後你嘅歌唱技巧係對於你個演繹加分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個戲係冇咧，你純粹係飆高音咁樣去每一場你都係咁樣唱，咁嘅又其實我 feel 唔到你嘅情感，即係所以我感動唔到我自己，感動唔到我。咁我覺得音樂劇係需要無論點都係戲行先。咁我有啲人我係挨戲人啦。你有咩咁樣講啊？挨劇人啊，我都要學習下挨演人。好。最後呢個問題咧，其實我好想與時俱進咁樣問岑偉聰，我亦都相信喺過往嘅時間入邊咧，冇一個人或者一個佢嘅親朋好友問過呢個問題。其實你有冇動過一個心念，同 AI 去攜手去創作你嘅歌詞？好難啲喎，呢件事。每個寫極都唔會，我唔明啊！我哋冇意嘅。即係你試過？好似我覺得我玩下咁樣咯，但係慢慢嚟參考下，但係唔會，我都係我中意自己讀，因為好玩呢個快感來自呢度。其實到呢刻為止，岑偉聰你自己回望你自己嘅創意人生啦，呢刻為止，你依然係咪處喺一個創作嘅高峰期？哇！唔敢講呢個，而家講就好招積㗎啦。唔係啊，因為實在而家到呢刻為止。在座嘅每一位，都係跟住你嘅好多劇走入小説呢一部嘅新作。好笑嘅，即係我翻嚟因為大狀王最近大狀王做啊嘛，咁我係7月定8月8月就係咪8月啊？8月10幾號就翻香港做大狀王睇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就翻之前嘅5日定3日定4日唔記得咗，4日我就要趕起另一個戲俾阿張老闆。我有一部新嘅作品 Feel Me 啊嘛，即係趕起一個 Feel Me 呢個，即係我要譯起佢，因為我費事拎住個劇本周圍走咁樣好煩，咁我係譯起佢先啦咁樣。我本來諗住係即係10月之間。唔好講字啦，嗰個陣，因為下一次我哋我話俾你聽就係我啱交完稿，我好開心。咁跟住第二日無端端行下街，我就同老婆我諗到條橋，我第一次諗到條橋。跟住佢話：你唔好頭震得唔得？佢就咁就係咁啦，就係咁。咁我話係唔係高峰我唔知，就係。呢個古仔可以寫，即係有時間唔住就會有呢啲咁嘅諗法，咁樣。交流未咧？你哋今晚未啊？未嘅話咧，我覺得接住落嚟嘅時間係屬於我都唔知幾多秒㗎，而家幾多秒？仲有15分鐘。仲有15分鐘。15分鐘。我覺得而家接住落嚟嘅時間應該係交流俾佢哋。因為好老實講，我對小説嘅認知係去到琴日，因為琴日嘅合成採訪我只係睇咗1/3，我就用咗我1/3嘅所有嘅感覺，完成咗今次同岑偉聰嘅語言嘅對話。佢亦都俾咗一個好嘅功課俾我，就係話我準備要講呢幾首歌，咁我希望我今日嘅呢個 bridge 能夠完成大家對於小説嘅某一種翻開睇一本書嘅。可能會衝動，多謝阿峰，真係好。接住落嚟嘅時間屬於你哋，睇下有邊位嘅朋友咧，我哋企起身嚟回答啊！好。我從最遠開始，最遠嗰位朋友，我先俾一個咁嘅機會。嚟，大聲啲講。你大聲啲講好嘛？
後就今次帶住問題嚟呢個分享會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套戲，我係睇過中文版嘅，包括可能劇情方面，你可能唔太方便透露一個劇情。因為嗱，佢俾咩劇本我譯咩㗎咋？你鬧劇情，你鬧佢哋。首先就係兩個小問題，第一個問題係關於嗰個3位角色嘅名嘅粵語嘅譯配，想喺你呢度老師度。即係你同你順唔順意先而家？就即係有理解到嗰個作家洪景探嘅名係有英文音譯嘅成分喺度，但係我想知道白懷特點解會係一個咁直白嘅？OK， 好簡單啫，因為我想勾起你哋呢啲咁嘅小説粉絲嘅回憶啊嘛。咁白係姓嚟噶嘛，咁白懷特咯，咁白懷特，咁搞咗懷啊嘛，個懷念咯，特別懷念啊！因為你就係見字拆字嘅啫。喂，仲想點啊？咁唔通你個白懷義啊？即係懷着嘅兒子。而且咧，白懷特咧，從某種意義嚟講咧，係真正嘅粵語嘅漢字嘅英文嘅表述。即係嗱，第一件事，你真係唔好，即係我盡可能譯到個意譯同埋個即係音嘅翻譯啦。我兩樣嘢想兼顧嘅。咁另一樣嘢，我想聽得舒服。所以白懷特咧，你容易聽，一聽就知鬼佬名啦，要容易睇。我哋係咪？咁啊五都叫白求恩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咁邱德嘉，咪就係咁。邱德嘉我就唔係，我都諗嘅，邱好難改嘅呢個名。德嘉，邱德嘉。咁我覺得係好似都係跟英文咁譯嘅。但我最開心咪譯到韓達輝咯。一灰即係嗰啲頂，好似個字係會頂層嗰啲叻人咁嘅意思。咁所以就係咁樣。咁所以你收貨先啦。你第二個問題咩？第二個問題係即係如果你唔方便劇透嘅話，可以唔回答。就係我想知道粵語版嘅小説嘅話，會係一個懷特會係一個點樣個邏輯咧？就即係佢最後到底有冇殺人？我呢版唔好講啦，都係唔好講啦，就係聽日嘅咋，就已經知道死啦！我都唔記得咗佢。交俾我邊個版？我唔記得咗。我想答你嘅，但我唔記得咗。但係我亦都希望咧，如果聽日開始睇到呢一出戲嘅朋友，都盡可能咁樣保持呢一個神秘感。我覺得對於每一位嘅小説翻看嘅朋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幸運嚟嘅。多謝你哋。OK，仲有冇？OK，咩啊？岑老師你好，我係嚟自中山大學嘅學生嚟嘅，跟住係學音樂表演嘅。咁今日見到老師好開心，咁我從細學粵劇啦，咁而家咧就係起念想去學粵劇創作。咁粵劇創作有兩種嘛，一種係寫方簧，咁寫方簧嘅時候你啱句格押韻就得㗎啦。但係而家令我好頭痛嘅就係填小曲，因為要喺呢個協音同埋達意之間反覆掙扎，就會覺得真係好難。咁其實8月份嘅時候，我有落香港睇大狀王，咁好中意岑老師你嘅詞作風格啦。咁我亦都睇過《紅絲少年》。咁我覺得你係可以遵循住呢個協音同埋押韻嘅情況底下，可以大量咁運用我哋粵語好本土嘅俗語同埋俚語啊。比如話最衰都係你幾多勾牛豆，咁我覺得呢啲對話感好強、好接地氣，都好盞鬼。咁好多時候反而係越簡單嘅一啲表述啦，咁就最可以表達人物嘅嗰種情緒同埋情感。咁而且啲表達都好有粵語嘅特色。我覺得粵語音樂劇啊，或者做粵語有關嘅，都好需要咁樣嘅表達同埋保留咁樣嘅特色。咁除咗呢啲，亦都有好温暖嘅豆豉同白菜，有陣時期望可以夾得住，都好温暖。咁亦都有好多好深刻
即係好有哲學意味嘅詞啦。所以我覺得岑老師嘅詞係妙雅趣俗比，因為我最近喺度睇半部詞，多謝你，我新書到手，多謝你，跟住而家睇緊，所以我覺得老師係每一種嘅風格同埋色彩嘅運用都係得心應手，渾然天成。你都好似唔係問問題。因為前設嚟嘅啫，你知問題啊！而家問問題啦，而家。所以係好崇拜老師你今。唔係呢個都唔係問題。OK，呢個問題。我借次機會係想同岑老師請教，即係對於填詞有啲咩心得同埋經驗，或者對於我哋呢啲初學者嚟講有啲咩建議啊，或者要注意，或者係喺日常生活當中要我哋有意識咁樣去積累嘅，咁從邊一啲方面入手咧 ？Good，thank you， 多謝你先，多謝你先。我先講一講先。好，其實佢已經做到咗一個優質嘅填詞人，首先要讚人啫。唔係，我覺得佢一輪嘴啊，佢用嘅嗰啲字詞，其實係完全就係粵語。佢都冇語言貧乏，幾好啊！係啦，你完全冇語言貧乏啦，其實應該俾信心自己。Very good。好，講咩嘢？好嗱其實我都好想寫粵曲嘅，我都好想寫粵曲嘅，所以小試牛都喺大象王裏面寫咗2段粵曲。但其實嗰2段唔係粵曲嚟嘅，我係模仿粵曲寫嘅。老細都寫咗，幾時過嚟寫粵曲？我見得人先啦，我都好想學寫嘅，因為我好崇拜唐滌生，好中意唐滌生。我每一次睇唐滌生嘅戲咧，我望住啲字幕我都會喊嘅。我睇唔到台上面發生咩事，我望字幕機嘅，通常就係咁睇。OK， 但係咁啊，同你交流完都互相讚美嘅嘢啦。我好想寫粵劇，咁但係你話初學寫嘅人有咩㗎？呢個要開嚟一個 talk 嘅。真嘅，但係你已經買咗個 talk 翻屋企啦，就係半部詞。咁你就發現真係，但係哇，咁除咗半部詞之外，仲係你下一個 talk 又唔知何年何月喎。咁我平時點樣修練咧？好簡單嘅啫，平時你就亂噏24，亂噏24，即係亂噏24到一個地步就係你無論行到邊度諗到啲嘢咧，你都係可以隨便噏一餐嘅。同埋餐飲消費區。不如請埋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嗱，咁你再勁啲嘅就，你學粵曲噶嘛？咁咪餐飲消費區，不如請埋佢。你慢慢咧，你會練到自己有嗰個叫感覺，語感語感。其實我寫詞咧，我其中有一樣嘢，其中有一個技術咧，都唔係技術咧，伎倆嚟嘅啫，都好少即係費事喺度講好似咁流嘅呢啲。其實我有一個即係寫詞嘅方法就係亂噏24，即係總之第一句寫乜，其實我點樣上帝你死咗去邊咪亂噏出嚟㗎咯。真係突然之間，上帝你死咗去邊？你聽到有啲咩旋律，你冚啲字落去，睇下過唔過癮。過癮嘅你冚埋第2句，再過癮冚第3句，玩下玩下你玩得熟。但係最緊要你逼自己，句句都押韻，唔係句句都啱音。嗱呢個好緊要啊！有啲人咧就隨便冚咗就當唱咗。即係譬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就最有一隻卡通片嘅主題曲。寫埋 Lusuka， 咁樣嘛。我哋細路仔咧，跟住唔識，我都未開始學寫詞嘅時候，咁就中意亂唱嘅。你阿媽改嫁，嫁咗我茶，點知我茶屎忽人啦咁就都唔啱音㗎。你阿媽，嗰個叫你阿媽，唔係你阿媽。即係你就要求自己，就算亂噏24，你都練到啱音。你練到自己有呢個要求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知道點為之填詞啊！即係有啲人就求，即係佢嗱，你阿媽改嫁唱得多嗰啲咧，就唔啱音都唔知道㗎。嗰啲大鑊啊！佢想入行填詞嘅時候，我就多謝你。好。